歡迎收聽咪摸三毛齊齊咪咪摸摸吹下傾下有一集。大家好，我係阿妹，謝謝，係娜娜子，好勁啊！我冇睇稿，我直接背咗啦。好犀利啊！我喺心諗你會唔會講另外一個有台嗰段嘢出嚟？我係 professional。Oh my god，好 so 酷啊 professional。好啊，開始飲完少少咧，開始嚟了。係啊，我而家同大家交代下，我哋就係今日我哋好開心打完邊爐，係啊，然後咧就飲咗少少酒，係未打完，係未打完邊爐，我哋食咗一半，要中途走。我哋太眼闊肚窄啦，買咗勁多嘢，海鮮啊、肉啊，全部都好多。冇錯。我頭先開玩笑話廿個人嚟食都夠食。係啊，我哋啲海鮮應該前後加埋有4-5斤。我哋連啲菜都未拎出嚟嘅，真係。係啊，我哋未食菜。有好多嘢係未開嘅。跟住又飲咗少少酒啊，跟住我好驚自己好酒後啲人飲酒。係啊，酒後吐會真言，唔係亂性咩？好驚，我要着幾條底褲啊！咁我哋今日講咩節目啊？講咩節目？講咩節目？有少少離料啊！佢真係亂嚟啊！我哋今日咧講咪摸三毛呢個節目，我哋係咪要解釋呢個節目嘅？跟住，我哋今日諗到個主題咧，就係嗰個做盡曖昧行為，但係又唔一齊呢一樣嘢。點解要咁做？等先，我想問下何謂曖昧先？現今嘅世代，我覺得而家真係好值得問呢個問題。又有咩 situationship？我覺得係嗰啲可能成日會傾電話啊，跟住即係分享啦。佢係一個分享嘅對象，跟住之後成日傾電話，跟住食飯啊，即係你做咩都會諗起呢個人先。分享日常。係啦，其實分享日常呢樣嘢都好危險噶啦。係啊，即係你大少少，第一時間同呢個人講我食咗飯啦，係做咩都要諗起翻工啦，咁樣收工啦，收工去邊啊，咁樣做咩要同一個冇需要或者冇關係嘅人報備咁多先？你同朋友都唔會啦。我就話我當佢一個好朋友咯，好朋友睇戲又會一齊睇呢套戲啊，跟住去行山又係諗起佢，去做咩都諗起佢。呢啲叫唔叫曖昧啊？咁但係呢個係咪一段即係純粹好奇，係咪純粹係一段關係開始前嘅觀察期，定話係有啲人係中意停留喺呢段時間耐啲，所以先有呢個咁嘅狀況咧？即係呢個曖昧，我覺得可以訂立一個期限俾佢，即係我覺得好正常啊。即係1至3個月咯。你3個月打後，你都仲 keep 住呢個狀態咧，咁就好似係。中我哋呢個 topic。我有一個曾經啦，即係當初仲單身嘅時候，有同一個男仔係比較 friend 嘅，跟住之後係即係日常 message 啦，傾電話都少嘅，但係我哋啲 message 係會 send 相嗰啲，做緊乜啊嗰啲，屙屎啊都會即係影俾佢睇嗰啲啊，屙屎都影，係啊，純粹想嘔心人哋咯，即係你會影嚿屎，係影嚿屎啊！佢都會影翻俾你啊？係啊，你又影俾佢啊？係啊，我覺得好 deep 喎呢個關係。跟住之後，即係諗起，哇！想食一間餐廳，想試就會揾佢，睇戲就會揾佢，跟住之後同 friend 食飯都係佢都會喺隔離，即係會介紹俾自己 friend 識，跟住一齊食。我諗起舊屎，我未 send 過俾你嘅，你唔好諗起舊屎，你諗起邊個舊屎先？唔係，我諗緊咁樣咯。即係呢個好似有少少超越咗男女朋友都唔會啦。會啊，你會㗎？會啊，真係㗎？會啊，唔係即係真係唔會，真係每日影咯。即係有時見到啲奇形怪狀好搞笑，我會 send。冇啊，我個妹就我聽過佢哋係啲老 best 就會好似有啲會咁樣咯。我聽過有個朋友就話佢會有個屎嘅記錄 group 咯。啊，係就係呢個，即係唔係影屎。唔係，我今日屙咗未？你屙咗未？我同事都會 send 俾我嘅喎。屙咗又打剔。佢直頭係開咗個 group 啊，淨係講屎嘅咋。但係講你真係講啫嘛。係啊，我同事會影佢啲屎俾我睇。點解要咁做啊？呢個咩？我今日將條屎好撚健康啊，咁樣咯。係啊，即係你呆咗，我哋兩個呆咗啊！曖昧嘅關係，勁得滯啦！同事係女同事喎，講緊我哋都會喎，係但係嗰個 friend 俾呢個曖昧對象，你會覺得咧有少少幻想破滅咩？係啊，即係會有少少可能，我本身想建構嘅形象好似冇咗咯，我哋，所以係咪就變咗又做咗朋友咯？最後
即係你一齊唔到咯，就係因為赤條條咗啦已經。好太赤 over 條啦條，但我哋最後尾有一次即係唔開心啦，有冇啲日子，跟住我哋係 at the end 情到濃時有錫噶，跟住之後，但係之後就繼續係翻。我可唔可以問下你係去做緊乜嘢？突然間會錫咧？去咗睇戲，去咗食飯，傾 deep talk，睇緊戲啊！不過嗰陣時 Covid 咧，所以喺酒店睇緊戲。哦，係啊，係 staycation 咁樣睇緊戲咯。哦，咁好似有啲 over 喎，即係你同一個曖昧對住去 staycation，咁其實好似 kind of 好似有下文噶咯。喂，但係即係嗰陣時 Covid 咧，真係好興 staycation，又成班，因為平。香港一嚟平啦，跟住之後又即係一齊睇一套戲啊，成班一齊睇鬼片啊，所以都好常 book 酒店去睇戲。但係嗰次係你哋兩條友啫，嗰次係得我哋兩條友。你哋冇發生啲超越軌行為嘛？有啊，妖，咁唔係淨係曖昧咁簡單。唔係，但係跟住之後嗰次之後，我哋就 keep 住去翻之前咁樣咯。哦，係啊係啊，但係即係又唔係話好似做完之後就唔啱咁樣，好尷尬分開冇。我哋繼續又係 keep 住嗰個好 friend 好 friend。點解會咁？你覺得係爭咗喺邊度咧？即係你我哋年紀爭得遠嘅。佢好細我8年嘅，8年啫，唔係問題。係不過咁幾年前啦，咁所以變咗佢都係啱啱出社會2年嗰啲咁樣咯。哦，係啊，即係咪有啲似係你唔做主動，然後佢又唔做主動？我哋之前有傾過添㗎。嚇，點樣傾啊？係啊，跟住之後個問題就係佢係即係佢會想結婚生仔嚇，跟住我係一定唔想再生仔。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原因。但係同一時間咁佢都真係好後生噶嘛，真係啊。咁跟住之後就變咗，但係我哋係即係佢都好關心我嘅，即係生日禮物啊，無啦啦買禮物啊。但係我話點解我哋冇形象可言？因為嗰個男仔咧佢黑帶嚟嘅跆拳道本身，跟住我哋咧玩咧會追逐嗰啲嚟嘅喺條街度，跟即係好似死 MK 妹對唔住。跟住之後咧佢會無啦啦喺條街度掃低我噶。跟住我會成個人跌咯，咁咪好痛咯。唔係佢會捉翻實我嘅，曖昧係做啲咁嘅嘢，好驚。佢個撩陰腿嗰啲咁。所以我試過有一次話好眼瞓，跟住之後我哋嗰陣時凌晨去個 friend 屋企啊，喺個 friend 屋企樓下間七仔買嘢啦。跟住之後我話屌好撚眼瞓，跟住佢話你眼瞓啊，俾啲嘢你醒神啦。嗰陣時夏天，佢着住背心，跟住就將成個膠帶塞落我塊面度。哇！跟住之後佢就塞完佢就即刻跑啦嘛。跟住我咪追住佢跑出去，即係呢啲 moment 梗係要打佢噶啦。跟住點知我就出門口嗰下就 miss 咗一級，跟住成隻腳即係拗柴，啪一聲，跟住成個趴低咗。哇！係隻腳爬一聲，唔係我個人趴低爬一聲。跟住之後係拗柴啊，係啊。咁跟住佢點啊？跟住之後佢咪嚇撚死啊送我翻屋企咯。跟住之後第二日我先再睇醫生，佢就陪我睇醫生咁樣。係啊，第二日我仲要翻工嘅，我翻完工先再睇醫生。我呢個都係你都幾切合呢個做盡曖昧嘅事又唔一齊，嗰個係完全 exactly 符合，但係你哋係搏埋啫，只不過我覺得係因為理性喺度，即係你知道大家唔係啱嘅人，雖然可能好啱玩，係啦，但係將來冇將來，應該大家都有個心係有喺對方嗰度嘅。跟住但係冇可能嗰種，即係喺埋一齊，最後尾都係分手。你俾唔到你佢想要嘅嘢，佢係啦嗰種咯。我覺得都係成熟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其中嘅，即係係好嘅方面嘅可能性嘅，即係我哋貼好嘅曖昧，係啊，即係有啲健康嘅曖昧，係啦，有啲係會其實係唔撚想同你去下一個階段，咪繼續。即係咁樣 hea 住，係啦，喺度跟住講啲我唔想拍拖住嘅點，我唔適合拍拖住嘅點，係啦，或者係借住係啦，借住呢個感覺，但係我又可以喺你身上度攞到拍拖嘅感覺，係啦，所以我都有時都會諗緊啊，咩叫為之曖昧咧？究竟個程度係去到邊度咧？咁樣咯，係咁有啲人可能都覺得。我每日同你講早唞早晨或者嗰啲已經係好曖昧噶嘛，嗰啲係可能諗多咗啫。係講早唞早晨嗰啲高登仔，跟住我咁關心你，你居然唔理。係啦，跟住過1個月之後，我好中意你啊！跟住條女我哋有發生過啲咩？你就係同我講早安晚安，早安晚安咁樣，好似保安打卡咁啊！咁條女都好有耐性。如果俾我個1個禮拜都係咁，我應該唔會再理條友。好冇內涵咯。係啊。完全係冇內涵啊，冇內容添嘛。又早晨，
由早晨同晚安可以有幾有內容同內涵，好難發掘喎。跟住我追咗你咁耐，係啊，我花咗咁多時間喺你身上，我以為我你唔係認真，你一早同我講啦，冇嘥我時間啦。你打嗰4隻字，一日打4隻字，要花幾多時間？你今日做咗啲咩啊？嗰啲你我呢個都多咗啦，咁樣咯。好食咩啊？怪啊！嗰啲點解食呢間嘅好唔好食啊？咁食咗幾錢？食咗飯未？係啊係啊，嗰個食咗乜嘢？係啊，好唔好食？係啊，幾冇內容。咁有冇試過啲係唔係咁好嘅例子？就係即係頭先所講啦，就係其實對方就係唔想同人一齊，或者佢自己啊，我係覺得揾到一個人係攝下時間啊，但係又可以有嗰種戀愛，未到戀愛嗰種甜蜜嘅感覺，去咁樣偷感覺借嚟用一用咁樣，有冇試過？大家冇咯喎，你有冇試過？我有啊，你偷人啊？我覺得係互相嘅，即係呢樣嘢一隻手拍唔響嘅，我就唔會話即係aim 晒對方錯，即係我唔會嘅。但我就覺得係可能你覺得呢個人係唔適合嘅，或者係有啲方面或者特質你未做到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咁你永遠都有啲咁嘅人噶嘛，但可能你會啱 feel 噶嘛。咁即係嗰下個感覺啊，好似幾好，但係知道呢個人唔係自己想要嘅。係啦，你條件上你好理性，但係感覺上可能你好 into 入去嘅。但係都會因為個理性喺度，然後唔做進一步咯。即係可能係啊，我同你又有夜晚傾電話，我哋又會出去食飯，又會睇戲。但係點解就係爭嗰一步咧？咁我就覺得係現實層面大家未對到頻咯。所以都冇話怪邊個，就係可能真係 timing 問題。係啊，或者就係現實層面就係大家唔夾咯。即係可能我同你玩得好開心，我而家啲人話嗰啲 situationship，其實我係理解嘅。即係佢只係 take benefits 嗰邊咯。然後當然柴米油鹽，佢就唔想同你嗌啦。係啊，即係你有時但係而家好多有啲嘢 situationship 已經係搏埋嘢噶嘛都。有冇㗎？我唔有啲都會掛嘛，應該都會嘅，都會，只不過唔確立個關係。係啊，即係全呢個係咪叫做課分咧？但係如果佢課分，即係 SP 嗰啲，你煲完嘢就算，即係可能講一兩句嘢，跟住就唔會出嚟乜傾日常嘢，係啦，又未去到咁分享，跟住 friend with benefit 偏去，但係 friend with benefit 嘅感覺上又冇乜嗰種愛嘅感覺或者中意嘅感覺，就係一個舒服咯，係啦，舒服嘅一個關係。我覺得就係嗰個爭唔同嘅位，就係 situationship 你係有機會一齊。係啊，呢個真嘅，因為我覺得係如果因為你本身開頭點解唔想即係進一步有關係，就係覺得可能你會對可能本身你個人嘅態度對個關係好認真，你就覺得我而家未去到嗰個諗法要認真住。咁但係當你經過可能都一段時間嘅相處，其實都覺得認識夠、了解夠深嘅時候，覺得原來係可以 further 發展咯。咁就有機會會再進化咯，我覺得。係啦，咁就冇咁齋曖昧嗰個。不過而家啲人好容易即係利用一切嘅代名詞啊，係咪叫代名詞？去合理化自己嘅行為。係啦，即係其實收兵你都可以係咁樣做噶嘛。係嘛？跟住就即係男兵又好，女兵又好啦。係啊，平等少少啊。跟住講句我未 ready 啊。其實我都試過咁樣喎，但係即係我試過係。你收人兵，你都未 ready，但係你又有想呢個親密嘅關係。係啊，我其實嗰個又係當年我係又係同嗰個人爭下先，嗰個人得18定19歲，跟住我好似係26咁樣咯。跟住但係佢個樣老過我勁多咯。跟住之後咧，咁嗰時我哋算唔算一齊咧？我哋有搞嘅，咁樣但係咧，跟住臨尾我係同聲聲都好直球啊！咩啊？差唔多程度同時就去啦。係啊，但係我係冇最後同佢講話。我記得好似都因為都太多年前嘅事，跟住我就記得好似都唔想同人一齊。咁樣即係都想自己。我唔記得咗係咪真係我心底裏邊係當同佢一齊定唔當同佢一齊啦？因為始終都隔咗成咁多年，即係佢細我咁多。咁跟住就完咗咯，但係我哋係有搞啊，嗰啲都唔知啊。但係你話係咪中間好開心嗰啲，
係 OK 嘅，但係未至於係頭先阿拿子講嗰種，即係你會好 care 我又好 care 你嗰啲，可能佢 care 我啩，但係我係比較。我想 stand back， 係啊，我就好想得到我自己喺 sex 嗰方面嘅嘢，因為佢你當人哋玩具啊嘛，佢後生啊嘛，咁佢又即係年輕嘅肉體，係啊，年輕嘅肉體就更加即係落力噶嘛，你都知道。咁跟住係咯，咁你話算唔算？年輕就是身體好啊。係啊，你覺得會唔會算就係我單方面覺得做盡曖昧嘅嘢，但係又唔一齊咧？你 enjoy 個過程。我好中意同人哋我好中意去溝人嘅時候，去對個過程，係啊，去對嗰個人有感覺，去點樣講咧？同佢溝通，係啊，或者係去追佢，或者係同佢係 flirt 啦。你頭先咁樣講，即係係咯，曖昧唔會咁樣啦，大家。但係後來嘅嘢，我又唔知。後生嘅時候就會總係想停留喺好開端嘅喺度錯摸嗰種感覺咯。哦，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咪會同本身大家諗嗰個曖昧唔係咁同咧？又咁樣，我唔中意唔 sure 嘅嘢嘅，但係你好難嘅喎，你曖昧唔係就係咁，你認識階段噶嘛？係咯，所以我咪話，即係同嗰個我話相對比較曖昧啲嗰個都會有傾過個將來咯。但係跟住之後，只不過大家都好理性咁樣去解釋去分析呢一段關係。不過我其實我覺得咧，其實大家都明，即係如果你真係有機會一齊嘅，其實你1到3個月你咩都定落嚟嘅，即係你唔會話真係拖長到我再認識多啲啦，或者係點？即係可能有人係因為我受過傷痛，又覺得自己未 ready，但係又有想有個人噓寒問暖，咁理解嘅。但係其實個過程其實都係消耗自己一種咯，即係你一個冇確定性嘅關係，其實你有少少 kind of 係浪費時間。同埋你患得患失啊，個感覺係啦，你冇擁有過一個人咯。我之前試過幾中意一位男性啦，跟住之後我哋係都係經 friend， 即係一齊出嚟飲嘢唱 K 嗰啲咁樣食，跟住之後就交換咗 contact， 就開始係咁傾偈啦。跟住又另外出嚟約咗出嚟行山啊，跟住食飯啊，跟住之後咧，咁佢有一次咧，嗰陣時係肺炎，好好笑。佢同我講，我哋去咗郊遊咁樣嘢啦，你當。跟住夜晚佢就話你想食咩啊？你只要你講，我咩都請你食嗰啲咁樣啦，我就滿足你嘅願望。跟住我就同佢講麥當勞咯。跟住點解你講呢啲？我話而家冇堂食晚市啊！你俾唔到個邊爐俾我噶，跟住我屌係喎咁樣，跟住最後尾就跟住之後同佢每日咁樣傾偈啊，傾咗個零月，即係都 feel 到大家大家都好上心。跟住之後咧，我就直接問佢，我話有冇興趣即係去進一步咁樣啦。跟住之後咁佢就話佢即係佢承認係有 feel 嘅，咁但係佢都想，因為佢大過我啲佢30頭咁樣啦。佢話佢想結婚，佢想生小朋友，佢屋企唯一一粒仔，而佢自己都中意小朋友嗰種。跟住之後咁我都係嗰句啦，我嗰陣時講明已經唔生噶啦嘛。跟住之後咁就變咗係即係呢一樣嘢 hold 住咗，跟住話咁唔緊要啦，咁再即係繼續咁樣，即係睇下點樣再發展落去，就順其自然啦。咁係勁唔開心嘅，跟住係自己都喊咗2-3晚，係都上心嘅筍盤嚟噶，即係又高啦，跟住之後又搵唔少啦。呢個都係一啲買咗樓，跟住再租翻俾人。我覺得係因為佢本身個人直合。咁如果你兩個人都唔直靠咧，其實你可以拖好耐，你可以拖甚至1年以上，你都冇人做主動，即係你驚篤破嗰層紙，你連朋友都冇得做。係，即係可能啲 friend 噶，而家我哋都做幾好啊，所以係幾健康啊，因為有啲健康啊，都唔知啊。因為有啲係即係有啲個情況就係其實佢本身嗰個 status 係唔容許，就係因為兩個都係有伴侶，跟住各自咁樣曖昧，所以即係好似不能一齊出啊。係，但係我就有 feel 係啦，我哋大家都有 feel，但係我哋就唔一齊咯，因為冇得一齊啊嘛，咁所以都係叫做被逼同埋一個唔良好嘅狀態啦，就係我知你有老婆或者你有老公或者你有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咁但係我哋就曖昧咁樣，我哋冇越軌啊，我哋曖昧啫嘛，做盡曖昧嘅嘢咯，但係冇一齊啊。
呢啲好容易係呢啲辦公室出現啊！真係呢個係啊，呢一種係好容易即係同事出雙入對咧，跟住又一齊食飯啊嗰啲咁樣。日久生情係咪？係啦，跟住之後，但係大家又各自有另一半。同埋我都理解點解而家咁多人 situationship 噶。我覺得係唔想 take 嗰個責任喺身，即係 be fair 啦。我自己揀男朋友都有自己嘅標準啦。但係 situationship 你係一個你 outlook OK，你係正常人傾到偈就可以埋噶啦嘛。你唔會考慮咁多嘢，你唔會幫，即係可能你拍咗拖，你會幫人考慮埋啊，即係你會幫你男朋友考慮埋，你控制唔到，即係你會擔心佢將來，擔心佢有冇前途，佢而家身體點，你會擔心好多嘢。但係可能係因為你人好，你幫人諗嘅啫。係啊，我係即係你有好多女朋友，即係就算女朋友都好啦，佢唔會理，佢唔會理啊嘛。你買嘢俾我，你買包包俾我，我要點，跟住之後唔會 care 個男仔儲唔儲到錢啊。跟住講結婚嘅時候又嫌男仔你冇樓冇剩咁樣。係啊，我之前有次聽啲朋友講啦，即係其實佢自己唔經唔覺變咗管家婆，然後最後俾人嫌棄咯。你成個阿媽咁啊，我唔係想要呢啲咯。但係其實好難 hurt 噶，即係可能一齊咗8-9年，但係你個女仔終於同你捱出頭咧，叫做你拋棄佢咯。係啊，同拋棄粗糠冇分別噶啦，呢啲其實係啊，即係你最窮嘅時候冇走冇離棄你，跟住有個女仔陪你捱，跟住之後幫你慳，係啦，因為要儲錢，咁我哋都唔去啲咩地方，但可能出現一個唔可以話係細路女啦，我哋假設佢係細路女，佢就陪你玩，咁佢一定俾到新鮮感嚟噶，係一定俾到開心添，係啊，因為佢唔諗啊嘛，係啊，佢唔諗你呢啲嘢，因為佢已覺得你有啦，咁佢就唔使考慮啦。所以但係我覺得有時女人都唔可以因為咁樣冇咗自己，你咁樣可能變相就係因為太幫對方着想嘅時候，你就連你自己最原本可能你本身都好中意吃喝玩樂啊。其實嗰個女仔嗰個做康之妻，其實佢都好中意玩，你當佢你覺得佢唔會中意飲食咩？冇人會唔中意嘅，但係佢係為咗你，然後去控制，跟住同埋去幫你諗，去度慳一齊度過咁樣，聽將來個將來有你咁樣。所以我都明嘅，因為大家唔想 take 呢個責任啊嘛。所以咁多人 situationship 我都理解嘅，但係都唔好拖太耐咯。其實你拖太耐都冇話邊個錯定對嘅，可能你而家覺得咁樣係最啱咯。同埋我覺得點解會即係點樣講呢？曖昧呢一樣嘢可以 keep 得好耐，係一來我覺得會都算係，其實都唔想負責任啦，某程度上。Yes. 係啊，你即係點樣講？同埋你喺呢段曖昧期間，其實你都認清個人係點樣噶嘛？咁你如果你呢個如果係即係去到咁上下嘅時候，你覺得唔啱喎呢個人，咁咪 next 咯，即係會有少少。你可以慢慢抽離，就唔使話講分手啊。係我哋唔夾啊咁樣，慢慢 fade out。但係其實但我都覺得咧，曖昧太耐都難以去撥亂反正啊。因為大家已經慣咗呢個，跟住冇人行出下一步。係啦。即係如果你連 sex 都有埋嘅，咁其實佢仲缺咩？其實咁嘅狀態可能仲好喎。即係大家係冇責任，大家係真係因為開心，然後兩個人喺埋一齊，只係佢冇名分冇責任。咁啊睇你視乎你係有幾想，即係啲嘢係喺你手咯。partner 冇分別嘅。partner 又係咩咧？你可以定義下 partner 同 sex partner 有啲咩分別？有啲人咧會覺得呢兩個冇分別，但係其實有啲分別嘅。係啊，即係 partner 係一啲你冇講清，唔係男女關係，但係你可能做盡，但係唔想孭其他 extra 嘅責任咁樣噶嘛。即係等於你拍拖，有時啲人都會諗，我拍拖其實就係為咗下一步會結婚或者生仔，但我唔想理啲家庭成員啊嗰啲樣噶嘛。係咯，跟住但係佢哋可能 stay 好耐，咁呢啲唔叫曖昧啦，係嘛？唔曖昧咯，已經，因為講得好清楚。係啊，同埋都好 deep 噶啦。我諗有啲可能都會 deep talk，或者係即係唔係享受嗰個錯摸或者喺度摸下嘅階段咯。或者另外一個咁樣講啦，partner 你可能都認定對方係
大家只有對方，只不過未去到話要談婚論嫁，或者唔諗談婚論嫁，唔想諗其他責任。咁但係曖昧你係可以同一時間曖昧幾個人噶嘛？哇！真係我覺得好攰啊！聽落聽落都，但係咁我想我同你曖昧，但係唔代表我唔可以識其他人喎。我當 for example 啦，曖昧，我同你睇戲，諗起你食飯啊，咩都諗起你，跟住可能嗌身嗌勢，跟住唔拖手唔成，唔 kiss， 唔拖手唔搏嘢，咁樣計。咁但係同一時間我都可以啊，呢一排有另外一個男仔好 interesting， 係啦，跟住我又可以同佢試下同佢出街，跟住之後咁我又未必會同阿 A 講翻 original 嗰個講翻啊，呢排有個 B approach 我嗰啲，跟住之後我呢個，但係 B 又好似可以有將來可言或者感覺上可以考慮下嘅時候，即係大家好似一個騎牛揾馬嘅 situation， 根本就係咯，佢就係因為覺得嗰個 partner 就係有啲原因做唔到男女朋友。但係佢又覺得呢個人好熟悉我啦，已經，我懶得去搵一個新嘅，或者嗰個新嘅未出現，咁可以 keep 住先。所以我覺得曖昧可能係就係仲有猜度呢樣嘢啦，都係但係我喺我即係嗰種所有嘢都 unsure。我同你都係 friend 咯，但係我係會享受嗰種，即係點樣講咧？喺我心目中而言，我覺得曖昧啊 suppose 應該係一個甜蜜嘅，但係有啲人係會講到好痛苦噶嘛，即係點啊嗰啲咧？因為你 enjoy 喺呢個 unsure 嗰度，人哋係唔 enjoy 佢想要下一步，但係去唔到下一步。所以佢會係一個 ready 一個未 ready。係啦，而你係 I don't fucking care 人哋 ready 唔 ready， 總之我好 ready 自己 enjoy 呢個，跟住之後冇下一個 step。你係享受當下，我會話係啦，即係你我會猜到其實佢咪中意我，但係你唔會係苦惱佢中唔中意你。我太少曖昧嘅階段，我好難去，即係點樣講咧？唔知啊，我就係覺得啲人係普遍啊，都覺得都係痛苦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佢好想篤破嗰層紗。而對方又唔嗲唔吊，又唔俾任何signal，但係佢又會久唔久揾下你，即係可能佢唔係話唔揾你啊，係少啲嘅，但係佢都有揾你，所以就有時就係俾人釣緊魚啊，冇咗嗰個熱情。我睇下你死未，釣一釣，我仲喺度放翻落去，我唔係諗住食你啊，我再放你喺度。我覺得可能因為呢個又好 depends on 曖昧咗幾耐咯，學你話齋，係啊，你頭1至3個月，你已經呼之欲出噶啦個答案，一唔一齊到就係呢一個 range 跟住之後再過多可能半年，你仲 keep 住呢啲，喂，究竟我應唔應該嘥時間喺呢個愛情遊戲，定係我應該去揾其他人？跟住呢一個 moment 就會開始痛苦咯。係啊，跟住之後就會開始可能諗，有咁未必個個好似我哋咁，我同阿 Sensei 都好撚直球咁樣出現啊，直接問啊嗰啲咁樣。咁如果佢就齋猜度，就會開始諗我應唔應該睇下一個啊嗰啲咁樣啊？點解佢仲唔嚟，仲唔揾我？佢係咪玩緊我啊？咁嘥時間啊？就會開始 struggle 咗喺呢一啲嘢度咯。同埋我覺得係有少少係想篤破嗰層面，即係想篤破嗰層紗嗰個人咧，其實佢係留咗一個時間或者空間俾嗰個人，然後但係可能對方其實佢係有1至3個選擇，咁咪有個唔同喺度咯。即係你我 ready 啦，我係得你一個，然後但係對方有3個，咁佢一定會分配時間，就唔係集中你一個嘅時候，你就一定會有落差。咁就係一個咁呢個就會係痛苦嘅曖昧咯。對啦，係啊。但係如果你曖昧係2個永遠都1對1嘅時候，就會相對甜蜜啲。係啦，除非 last 咗好撚耐。我有時覺得咧咁樣，我撚想屌閪你屌未？因為我覺得有時咧咁樣咧，都會演變咗其實有少少小三嘅心咯。即係我講緊 partner，即係 partner 咧，你有時你明知有啲 partner 會講到明我出去揾第二個約會嘅，咁你就會係但係你又冇得講咩？因為你唔係男女朋友，你冇得，我唔准你去啊咁樣。係啊，即係你冇道德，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係冇道德框框。即係我哋咩都唔係，我講到明係 open relationship 噶啦。你又憑咩管我啫？咁樣你管我，你咪唔好同我繼續咯。係啊，即係冇責任，都係圍繞喺冇責任喺身咯。
想點就點，都係嘅，好難釐清呢一樣嘢，人夾人嘅。係啊，唔知喺我心裏邊曖昧都 suppose 應該係貼密，如果唔貼密嘅我就覺得啊屌你老味啦嗰啲咁樣咯。咁係如果唔甜蜜嘅話，更加唔需要諗下一步啊。係啊，因為你而家講嗰樣嘢就係未一齊都未必開心嘅時候，浪撚咗好耐，曖昧咗好撚耐都唔一齊，做盡晒所有嘢啊嘛。即係我有時如果依個 topic，我會覺得好着數咯件事，即係又唔使，即係我覺得嗱，Ida 即係我唔係話一定係男仔着數啦，其實女仔都可以好着數喎。係啊，佢可以受好多個男仔嘅 benefit 啊嘛。冇錯，我可以唔使同你一齊，冇咁上心嗰個就着數咗咯。係啦，認真變輸了啦就。係啦，但係唔係好健康咯，即係我自己會諗，即係好唔公平啊個 relationship，同埋要自己審視下，即係有時會覺得啊，係咪曖昧，即係到咁上一時間，即係頭先你講啦，即係1至3個月嘅時候，係咪就應該你要有一個人衝出嚟督破啦？係啊，或者就慢慢淡薄。係啊，要理解下個情況咯。究竟嗰個人，你係覺得佢係有心會同你去下一步啊？定係點樣咯？如果唔係，其實佢都係玩鳩你，或者我都係借下你俾我曖昧嘅感覺。我揾你攝時間啫嘛。係啦，咁我就覺得要諗諗咯。係啊，不過我又真係唔得閒曖昧噶啦，而家係因為即係我哋呢啲係有另一半嘅，就會係真係 focus 喺呢一個度，唔想俾錯 signal其他人，亦都唔想俾自己嘅另一半去誤會任何嘢，去令到另一半唔開心咯。係啊，跟住最後尾又係得自己喺度反屌，即係無謂做咗一啲嘢係令到大家都唔開心。係啊，即係你令到對方唔開心，你自己又唔開心咁樣咯。即係我覺得我就唔會，即係我就算 even 後生咧，都係頭先咁講咧，都係比較直球啲，即係盡量將個曖昧時間縮到最少，最好5日或者2個禮拜內搞。咁有咁快？5同2個禮拜會認識到一個人嘅咩？唔係，但係我而家自己喺度諗緊一樣嘢，如果有個有錢佬同我曖昧，跟住之後你急過佢啦，係啊，跟住你快啲認定我啦，O K 啊，其實我好好噶，係啊，其實我 O K 噶，係啊，就算無名無分我都 O K，只要有嘢落手。係啊，先結合後曖昧啦，我哋咁樣。係啊，試車，先有嘢揸手先。春代啊屌！可能佢條命咧。而家又提起，咁你哋覺得試車呢一個行為其實 O 唔 OK，或者應唔應該係試車先一齊？你問我哋兩個實話一定係 OK 啊。點解？我想聽你哋講。我啊，因為我就係正一個活生生嘅例子，就係我上一個嘅男朋友，我係覺得唔 OK 咯，就係，跟住我就覺得撲街啦，我即係嗰時都有諗過結婚，我撲街，我諗緊我今後個性生活就係咁樣，好荒涼啊，或者係好撚淒涼，好想講自己好撚淒涼。我聽到佢個背後有風啊，咁樣吹過，有啲落葉啊。我真係覺得咁樣一世啊，唔係啊，嗰啲咁樣啦，我就會咁樣諗咯。所以我覺得係你要我自己覺得啊，你係同嗰人拍得合拍咧，跟住咧再可以有呢個機會去進展到情侶咧，其實係一件好幸福嘅事啊。係啊，如果唔係你即係我屌同佢拍都覺得哇，我真係搞唔掂啊！嗰啲連性慾都冇啊，咁你點樣同佢拍拖？咁啊真係神教咩？屌柏拉圖咯，柏拉圖唔係啊，嗰個係屋企人啊。咁快啊？嚇你係啊，柏拉圖你都仲有嗰個愛，你唔會覺得自己凄涼啊？所以咪試咗車先咯。我連家人同柏拉圖都唔俾機會佢。係啊，家人嘅機會都冇。即係唔使喺度諗咩原因啊！死啦，唔係好夾，又要諗一個原因話要飛咗佢咁樣。唔係，同埋我覺得試車係即係一樣啦，緊要嘅。即係呢個係自己打後嘅幸福啊！即係可能唔一定係對方唔夾噶嘛，可能你唔夾，對方都有機會。係啊，即係唔一定話佢廢啊。係啊，即係純粹陰道嘅形狀唔啱，佢向上冇向後，有啲唔係，即係可能係純粹或者大家玩法唔同啦，即係性癖唔同，係啦，性癖唔同，即係我唔係講緊話特殊去到話咩 SM 啊，要綁手綁腳，係啦，或者要嗰啲咩車你兩巴baby play 啊嗰啲咁樣，即係未去到呢啲咁樣，但係可能係哇佢真係中意啲粗魯嘅鬼佬式嗰啲。咁樣嘅，跟住我係中意溫馨嘅，
咁咪已經唔啱咯。就算佢幾咁雄壯啊，一係佢威猛就你，佢唔開心；又你就佢，又你唔開心。係啦，跟住之後你當條仔好中意奶，係條女就唔撚中意俾人奶嘅。米奶啊，係啊，你咪奶啊，你齋你唔好點啊，你唔好你齋屌得噶啦。咁樣但係條仔我好中意食嘅咁樣，或者係條女唔中意含咯，呢個都好常見嘅嘢。係啦，即係咁咪唔啱咯。然後咧咁樣。即係講埋一樣，好似講到好撚艱辛咁樣啦。你曖昧啦，已經曖昧，跟住可能曖昧都未搏啊，跟住你曖昧到呢段時間，覺得搏嘢屌唔撚㗎，好撚慘係咪啊？覺得好撚崎嶇啊條山路。3個月之後死啦，跟住又驚喺屋企再試多1-2次，跟住嗰度又再嘥多2-3個月，跟住真係唔撚夾。但我覺得依家個想法係有少少都係前衛㗎。即係如果你真係一個認真交往嘅對象咧，又好似有少少難開口啊。不如我哋試咗車先啦，咁樣唔使開口都係。即係如果你試下，但係你又好難無啦啦行下街前就搏嘢咁樣。你哋係 nothing 喎，講緊即係可能係你食都冇。嗱，你課分咁你一早知道大家咩脾性又合理啊，你課分啊嘛。你一個認真嘅 relationship 好似又難啲開口。唔係，我覺得可以係咪去約一啲地方好曖昧嘅，我哋上酒店傾偈。咁又未咁啊？如果有車遊下車河咯。遊車河嚇？而家好多 cam 啊，冇啦。唔係，我講緊真係遊車河啊，即係一個好。你哋諗乜嘢？你哋諗乜嘢？唔係㗎，冇嘢㗎，攞啲嘢冚住咪得咯。嚇，好熱喎！你諗乜嘢？已經好逼啦，再揾嘢冚住。你諗乜嘢？有諗冇諗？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可能即係你可或者你夜晚喺公園坐低傾偈，跌拖，你唔好諗咁快先。佢諗得好快，黐線。因為阿妹講緊你係，如果你唔係 just for fun，唔係揾 SP，其實好難開口㗎。跟住之後你想認對方為一個認真未來嘅男女朋友穩定交往對象啦。咁大家真係好，你又唔會話自己無啦啦講我想睇你條 deck 咁樣。係啦，即係你好好奇嘅 size。喂，大佬你細的我放棄啦嗰啲。Show me，我扯，跟住扯完你同我扯。double 啊你個，其實我覺得好慘㗎，男士啊，因為你女仔咧，你睇晒啊嘛，大佬咪頂都係扁啲啫。你唔會知咯，即係你嗰個你有個陰道喺度。唔係，我覺得你講緊咩啊？即係我俾我講一陣，即係我要解釋清楚，即係你男仔你會有分大細，有分長度、粗幼，係。但係女仔其實你好少人批評。有啊，鬆緊咯，都好難講啫。咁可能因為你太細係啊。即係所以聽我跟緊，即係好似你喺度話緊我紅隧，其實我條窄巷，不過你芝士腸真係太順暢。但係因為你係外露啊，你一架滑板車條路幾窄，你都覺得闊啊。外露，一個係外露，一係收喺入邊。我頭先咧佢講陰道，我啞咗。其實我都喺度撈咗一陣，係搞到佢陰道，攞個鴨嘴鉗出嚟係咪先？你最多都係講外表，但係你唔會話入邊有啲咩分別㗎嘛？但係頭先咧，你咁樣講咧，我自己會諗啊，即係除咗公，但係一律我會話條仔細，因為你女仔本身個陰道係有彈性㗎嘛，係肌肉嚟嘅。係啊，佢肌肉有彈性㗎嘛，你係可以 train 佢緊㗎嘛，即係佢鬆咗你，即係你咪塞啲波波入去咯。真係話鬆，即係你可能你除非你玩得好撚誇。其實你坐低你都可以修練嗰個肌肉㗎。你諗下啲女人你生完小朋友你順產佢都會回復翻正常㗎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呢一樣嘢係可以改造，係啦，改善嘅嘢。我以前唔識㗎，我以前嗰個咧問我，會突然間識嘅。我突然間翻工有一日坐喺度練咯。吓？但係點解你無啦啦喺度練咧？我唔知啊！突然間咁樣跟住之後突然間個大係啊，跟住個大髀，跟住我諗過，原來我識㗎喎。跟住你就去夾一夾佢，然後佢都 feel 到啊嘛？唔係啊，係因為上一個男朋友嗰時就話佢以前條女識。
跟住我就咧咁啊嘗試去做呢一樣嘢啦，但係咧我係咪咁樣？係咪咁樣？即係咧以為好叫急尿嗰種感覺，佢話唔係，feel 唔到。我覺得有少少係收緊個時間嘅感覺。其實就係收緊個時間。係啊，跟住我就喺公司，真係好奇怪喺公司度練。唔係，咁其實呢一個運動就係 for 你任何時候都做嘅，即係你等 lift 又做得，喺公司坐喺度做得，即係嗱，我都大家我哋而家係教學模。係啦，教學模啊，大家唔好介意我講啦。作為一個生產過嘅女士啦，係啦，跟住真係啱啱生完嘅時候咧，即係雖然話佢係一個佢會回復啦，咁但係始終都撐開過啦一個小朋友咁啊 size，咁我相信冇一個男人條的嘅，但係得過一個僆仔，即係一個 BB 個頭係咪先？係啦，咁跟住笑乜啊？咁跟住之後咁你。膠袋拉闊咗，佢都會闊咗少少咁樣。係啊，環保袋係啦，咁因為醫生都叫你一定要做呢一套運動嘅。咁跟住啱啱做嘅時候咧，因為嗰個肌肉係放鬆得太誇張，但係我有疑問係會腳震到爆啊！但係個醫生其實叫你做翻係因為想你鍛鍊翻好即係身體啲。有時會剪埋會陰。唔關事㗎。嚇唔關事啊？剪會陰嗰個佢嗰個唔係肌肉嚟嘅，哦，係啊，佢嗰個塊皮，因為驚你撕裂，跟住就會裂埋去個直腸嗰度，跟住變咗就會打通咗兩條路。Oh my god！跟住之後咁但係佢要你練咧，其實最主要唔係關乎你個性生活幸唔幸福，而係你子宮下垂，預防子宮下垂。所以咧，以前好多女人咧咪會子宮下垂嘅，即係以前嗰啲咧子宮下垂，佢係會你用隻手指就度到噶啦。即係可能你平時咧，你擺自己嘅手指入去啦，你可能係伸到好入你個手指尖先會掂到個子宮頸，跟住之後，但係如果你無啦啦有入，你可能只係伸到5/4隻手指，你已經掂到子宮頸嘅話，死啦！我好少伸入去喎，而家係咪開始？你而家 please start，學下先。唔係即係但係通常會有呢一啲咧，係你打乞嗤嘅時候有尿滲問題，呢個係最早期嘅一個嗰個症狀係啦，死啦，好驚喎！跟住之後你有冇尿滲問題？我有冇用康寧？佢一答你唔到，好驚喎！因為有時忍尿唔係即係可能忍好大泡尿，跟住突然間打乞嗤咪會有。唔係咁你講緊咁你急尿啫，佢係唔急尿狀態都係嘅時候打乞嗤或者咳到會尿滲，呢個就已經係一個好明顯嘅子宮下垂嘅症狀。咁我可唔可以練翻上去？係可以嘅。咁佢教你係點樣？佢做呢，唔係就係做翻嗰個海格爾運動啊嘛？係咪叫呢個名啊？我唔知啊，咩耳咩啦，總之就係手係啦嚇。總之就係夾住個屎眼。係啦，你就係夾即係夾實個屎眼，好想提上去嗰種啦。跟住你每次係 hold 8至16秒，跟住你一日做最少10組左右啦。哇！我而家試緊。係啊，跟住咁耐10秒好耐喎。係咯，8至16啊。起碼都好，因為我平時自己玩係點樣咧？係一下一下咁樣咯，即係好似唔係㗎 hold 實㗎，其實係要 hold 實㗎。改善啊，改善。係啊，跟住之後咧，咁佢係會令到你更加靈活同埋緊緻啦。跟住同一時間咧，佢就係靠呢一個，你係會即係將個子宮拉翻上去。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唞唔到氣嘅感覺。你可以唞氣㗎，其實應該要停止你嘅呼吸。唔好意思。跟住之後，咁啱啱生產完嘅時候，因為嗰個肌肉啊鬆弛咗，跟住之後你可能講緊8秒啦，係會腳震㗎，真心係會即係大髀，因為你用唔到嗰個肌肉，係啊，嗰個肌肉去冇力啊，跟住之後咧，咁變咗，但係你 keep 住做啦，跟住之後你會改善到你尿滲嘅問題啦，跟住之後去度翻啦，你個子宮頸係提翻上去，因為子宮下垂嚴重到咧係，尤其以前啲男人以前啦用踎廁啊嘛，跟踎廁其實係會導致子宮下垂啦，跟住同埋喺你子宮下垂其實拎重嘢，以前啲女人有幫手耕田啊，跟住成日孭住個 B 啊嗰啲拎重嘢，其實係我哋會用到嗰個。力好容易發錯力啊！發錯力咧，跟住之後咧都會導致子宮下垂。咁子宮下垂，你慢慢你開頭可能係5/4隻手指就掂到子宮頸，跟住之後3/5、2/5，跟住最嚴重咧係個子宮會喺個陰道跌咗出嚟，跟住磨損，跟住就會變咗細菌感染咯。咦？係啊，即係一個球體。媽媽真係好偉大。係啊，跟住之後，所以呢一個運動係除咗帶俾你幸福之外，就係對女仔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點樣保養咯。我會講係嗰個學名就自己 Google 啦，但係 hold 住幾多秒啊？Sorry， 8至16秒。
係啊，其實你盡可能一日做，即係佢話最少做10組咯，一日。10組啊，咁你都係記得要清空咗個尿。係啊，先咯。哦，唔會入 anytime 你坐喺度都係咪要 hold 實咁樣？我會啊，我就係嗰時又企喺度等 lift 又 hold 實咁樣。無啦啦突然間有一日好似點通咗個穴道，突然間喺度。嗰個肌肉突然間用到啊嘛？唔係啊，因為識用應該係啊，突然間識用咯，跟住之後咪而家嗰個咪幸福咯。以前啊嘛，係以前嗰個就覺得啊點，我又覺得都有啲啊點解我學極都唔識嘅咧？跟住我就以為係引尿嗰個感覺，但係原來唔係咯，唔係佢提肛。係咯，係啊，係你要收緊時間最直接。係啦，或者真係驚自己揾唔到嗰個感覺咧，其實係可以你瞓平個人啦，係咪拎走埋枕頭咁啊喺張床度瞓平，或者而家隻上面啦，跟住之後你將你兩隻你瞓平咗之後，將兩個腳踭放喺 pat pat 下面嗰個角度。係，跟住之後再 pat pat 向上，向天花板咁向上睇。咁呢一個咧，首先你可以收到一個靚嘅 pat pat 先啦，跟住大腿咧，同埋用呢一個力咧，其實你同一時間收緊個陰道啊，都做緊提肛，即係趴瞓喺度，係啦，個頭係向天花板嘅。OK，跟住腳踭就兩邊腳踭都收喺 pat pat 下方，即係你變咗係曲咗，膝頭哥係向上緊曲咗，即係好似 sit up 但係唔係平。唔係，應該 kind of like 拱橋，但係隻手都係攤平喺你側邊嘅啫。跟住之後咧，咁你兩隻手擺喺pat pat 隔離咁樣就咁攤平喺度啦。跟住但係你用嘅力咧就係將個 pat pat 向上推。其實有啲似咧嗰個嗰啲教學係收 hip 啊，即係個 pat pat 靚啲咧，嗰個動作都係。係我哋 po 出嚟，我哋出呢一段嘅時候，我就揾翻個相關圖片。好需要，因為我要靚 hip 啊。係嗰個唔係嗰個真係收到靚 hip 㗎。跟住之後同一時間。你如果想再做高階啲嘅話咧，你係可以趌起腳尖添，即係趌起個腳踭。sorry， 唔係趌起腳尖。趌起腳尖，我諗起周星馳俾阿爾夢掂佢嘅隻腳尖，唔係趌起個腳踭咯，係會更加難，但係會做到好靚嘅 pat pat。係啊，女士們千祈唔好灰心，男士嘅 size 就改變唔到。女士嘅肌肉係可以 train up 嘅，係可以 train up。千祈唔好話俾嗰啲男士講咩，你好鬆啊，你鬆晒。係啊，我哋肌肉嚟嘅，肌肉群，我哋係可以練嘅。佢肌肉都唔係佢係海綿體啫，係啦，佢係充血嘅咋。係啊，咁但係佢哋都有佢哋嘅 skills 嘅，不過佢哋自己練啦嚇。係啦，咁我哋冇啦，我哋始終冇隻啦，我哋唔知啦。咁我哋只可以將我哋男仔係有可以用Tenga，即係呢個飛機杯嘅牌子 Tenga，去練係有訓練套裝㗎。點樣啊？我唔知喎，你唔知啊？訓練套裝佢有一 set 嘢，佢 total 有好似4至5個飛機杯，跟住佢有分 level 1、level 2、level 3、level 4、level 5，跟住咁要過關嘅。唔係因為佢係，其實我覺得係需要嘅喎，有啲咧係過分敏感。係啊，佢就令到你你要習慣嗰種刺激啊。啲人話打得飛機多都會令到咧好快射啊，即係正常行房，或者令到太耐射咯，因為你太習慣自己嚟啊，太清楚自己嗰個敏感位。佢話10零分鐘啊嘛，佢話10零分鐘其實係最正常，即係唔好多過10幾分鐘咯。係啦，久久不射都係性功能障礙嘅一種。但係同一時間，只要過咗1分鐘都唔計早泄嘅，又唔好太灰心。哇！係啦，嗰個 range 係好大㗎。係啊，超過1分鐘就唔。有啲男仔咧，成日都會話個幾鐘啊咁樣。算啦，好攰啊！個女仔都會算啦，我成日都講啊。你睇下人哋本身個身材好唔好先？即係一個大肚腩同我講，你有個幾鐘，我唔信你睇你。同埋睇 AV 睇壞腦，大家其實咧15分鐘內咧好完啦。係啊，夠啊，係啊。跟住之後，咁男仔嗰個飛機杯咧，就佢開頭即係因為佢係入邊有啲唔同嘅刺激火粒咁嘅嘢，跟住就開頭嗰啲係冇咁 extreme 嘅，跟住到 last 就越嚟越 hardcore，即係可能又螺旋啊，跟住之後又唔知點樣嘅。經似玩機動遊戲咧，成為一個專業嘅男優。係啊，跟住之後係咁樣去即係佢 step by step。我覺得好好啊，即係呢一樣嘢咧，我諗唔多人知嘅。即係有呢樣嘢，唔知喎真係。我試過同男同事傾，係佢哋唔知咯。係啊，佢哋真係唔知㗎。跟住因為點解我哋會同男同事講呢樣嘢咧？就有一日啦，有個同事咧就寄咗包裹，係喺公司收，跟住之後望住嗰個紙箱係Tenga。哦，哇！跟住之後佢冇保密發貨。跟住之後我就話嚇。
咁樣嘅，跟住哇咁撚大盒，佢係咪買個 training set 啊？即係你好少男仔，因為 Tenga 係一啲可以洗 reusable 嘅飛機杯嚟嘅。哇，嗰個箱大到係起碼有3 pack 汽水啊！你明唔明啊？勁撚大箱，跟住我心諗你唔會買咁撚多個飛機杯 display 咩？送俾人，跟住係啦，跟住我忍唔住，我真係問個同事：喂，你做乜買咁撚多？聖誕禮物一人一個，唔係，跟住因為其他同事我哋見到嘅時候，跟住就喺度講緊點解要咁大盒。跟住可能佢買 training set 啦，跟住我就 search 俾大家睇，跟住佢哋先知原來有啲咁嘅嘢㗎咁樣。跟住但係我都好撚大膽問嗰個同事：喂，呢箱咩嚟？Tenga嚟㗎，咁撚大箱。佢話咩 HKTV Mall 啊，屋企嗰啲嘢嚟㗎。佢求其揾個紙箱 pack 咋，即係佢開係嗰啲普通屋企嗰啲家用品咯，玩鳩佢喎，係啊，超好笑啊！Tenga勁大，我覺得幾好喎，即係如果有不足嘅地方咪 train 咯，幾健康。係啊，所以男士都冇灰心。但係我頭先咧 back to 再之前嗰個話題就係點樣可以曖昧嘅時候試車？除咗去公園，我覺得都可以約佢。我唔係約佢公園試車，我係想再 deep talk 啲啫。係去走咗你。我冇講過試車，即係我講緊佢點樣令到自己了解多啲另外一半。大家值得一間房㗎，要記住。可以啊！所有女仔都值得一間房㗎，尤其第一次值得一間靚嘅酒店。搞錯啊！你房都唔 book 呢個男人，你唔好跟佢啦。係啊，你值得一間房，各位女士記住。你可以去同佢酒吧傾下偈，俾啲息路，即係酒後亂性係咪？唔係，咁你可以即係咁係係啦，咁啊開始有少少息路啦，咁跟住再慢慢進展咯。咁如果你男或者女試完之後，點唔能 OK 咁咪走咯，咁樣咯。點樣走啊？Sorry，第二日咧唔復佢機啦。我哋唔係咁 match。唔係，跟住可能啲人就會覺得佢而家得咗手咯，所以佢唔要我。但係佢冇諗過，原來嗰一刻係因為唔諗 match 啊。係啊，你明嘛？即係有啲男士都俾人污名化，即係佢覺得嚇你做咩屌完之後就走啊？但可能係因為佢就自己會開始諗係咪我唔得啊？點樣？係啊，即係好差咩咁樣？唔係喎，但係有啲男人都真係因為細兜同埋冇技術，跟住俾人哋拜拜咗喎。實有嘅，有冇收過人嘅？其實有冇收人啊？我想收以前條仔咯，但係收唔到啫嘛。呢個就係冇試車嘅原因啦。係啊，試車都好，即係好似你結婚之前一定要同佢。真呢個係好撚緊要，即係你可能平時拍拖，你拍幾年好 OK 咁，但係你一住埋一齊，真係所有陋習會出晒。我同意啊，或者你去一個旅行，其實都好長嘅旅行，係長啲嘅旅行，係啊，去一個旅行就知嘅，我覺得係啊，真係我俾人笑㗎，我成日去完旅行就飛咗人咯。做咩啊？因為太真係唔得啊！即係可能你喺香港咧，你可以有個屋企去。即係 recover 自己啦，你當，即係可以分開下。我真係好討厭你啊！但係我轉個頭可以翻屋企，it's okay。係，即係我當有個人陪啫。但係如果你我去完旅行10日咁樣類似，我翻到酒店都係對住你，然後你喺度黑面，然後我又冇一個，第二日又黑面。係啦，我冇一個recover 嘅空間，我就覺得完全唔得啊！原來呢樣嘢，我哋可以下一個 topic 講。係啊，都係想講呢樣嘢。係啊，因為呢個 plan 行程都好睇到大家 care 唔 care 對方。係啊，同意。但係利申，我哋同阿妹去過旅行，佢係一個好好嘅旅行腳嚟嘅。佢係一個會幫我哋 plan 晒所有嘢，跟住之後跟住去到嘅時候 ，OK go 嗰啲，一個超好嘅partner，去旅行嘅partner。大家咪好想同我去旅行咧 ？OK 嘅，徵求190以上嘅男人，又徵求190。好啦，可唔可以講低少少啊？可以嘅。幾多啊？185啊。OK， 我想講打個9折就冇咗19 cm。哦，係啊，差唔多，冇咗19 cm 就變咗7。我教我而家好似宇宙密碼咁樣，呢個頭諗緊點計，對唔住我太眼瞓。點樣1.9咩啊？打9字咯。哦，減19咯。哇，你 OK 咩？唔得，唔得。你180都唔得？得嘅，OK 嘅。但係我自己有1.7嘅。哇，好撚高。淨係1.7啫咩？1.72咯，着埋鞋都可能1.7，勁高嗰條3、4係啊！如果佢貪靚少少，着下高踭鞋大鑊噶啦。係啦，我唔想同佢行，唔緊要啊，唔緊要啊，冇乜所謂噶。你諗下，我都可以着高踭鞋嘅。我唔想同你哋行，你哋蝦好啦，我哋搵次就着高踭鞋會一會聲聲啦。今集嘅時間係咪我差唔多啦？係啊，過晒啦。
咁我哋又喺度講，我哋咧就開咗呢個 Buy Me a Coffee。然後咧就好開心咧，開完嘅第一日咧就已經有課金啦。係啊，係多謝，好多謝阿 Jack。係啊，佢係我哋以上一個有台節目都跟過嚟嘅聽眾嘅，所以佢咁快就可以有知道少少情意結咧，叫做佢都好錫我哋嘅。咁好多謝佢嘅課金，我哋要繼續努力落去㗎。係啊，同埋我今日都好開心咧，我哋就喺個 TG group，我哋有個 TG group 嘅，就收到一個聽眾同我哋讚我哋嘅，即係佢就等一陣，我而家開翻我照讀，我驚我都係有台過嚟嗰個係咪？係啦，但係我覺得誒點樣講咧，即係咁短時間都有一定嘅標數，其實都係好鼓舞嘅一件事。係啊，真係好多謝大家。係啊，多謝有台，我都揾到啦。Hi，嗱嗱子阿妹，我係澳門嘅某位收音機，我好中意聽你哋嘅。喺呢個台講收音機成件事，好另外一回事。係啊，我好中意聽你哋新嘅 podcast 啊，都好好笑，好歡欣。多謝你嘅支持，多謝啊，好鼓舞啊！即係呢啲我哋叫做咩啊？起頭難，萬事起頭難。係啦，我覺得呢啲鼓勵其實我哋係需要噶，我哋係歡迎大家同我哋留言傾偈，或者有啲咩嘅，你覺得我哋可能改善下咬字啊嗰啲係啦，或者覺得我哋嘈啊咁樣都可以同係俾啲 comment 我哋咯，係啊，即係俾啲意見，即係盡量唔好屌，係啦，即係我哋好玻璃心，係啦，冇下集噶啦，咁樣屌一屌，唔係大家，係啦，唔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係直接話俾我聽個問題喺邊度，我哋可以去改善。係即係盡量唔好留唔好聽啊！你當然我哋未收到住，多謝啊。咁但係都希望如果大家有意見嘅，真係可以話俾我哋聽，等我哋可以慢慢改善。都秉持住我哋係吹下水嘅啫。係啊，因為都係想即係大家傾下偈啊，咁樣分享下咁樣咯。咁啊冇壓力狀態之下去傾先係傾得最開心啊嘛。即係可能有啲位講得唔啱嘅，咁即係多多包涵啦，唔好意思啦。如果有任何牽涉到專業知識但係錯撚咗嘅，你就可以揾啲更加專業嘅人士去睇，就唔係聽我哋節目。係啦，你可以糾正我哋，糾正我哋啦，係啦，糾正我哋 send 翻條片出嚟話俾我哋聽。同埋就住呢個 topic 咧，我覺得今次如果大家都有經歷過呢啲咁嘅久久而不能進入下一步整係曖昧嘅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咁樣咯。完全歡迎啊！係啊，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如果唔想留言嘅，就可以都可以整個 Google Form 都幾好，即係可能匿名少少，我可能之後整啦。咁中意聽我哋嘅就可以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咧就會逢星期三係更新嘅，咁其他平台就會遲少少啦，都會有更新嘅。咁大家中意聽記得要訂閱我哋啊！我哋有埋 IG 噶，我哋 IG 會 post view 嘅。係 IG 嗰個 ID 係 mental issue。跟住同埋我哋亦都有 TG group 嘅，大家想同我哋傾偈都可以喺嗰個。我哋3個都幾常喺上面嘅，即係好似常上水嘅。阿 Liz 每日一定會上水服嘅。係啊，好似 CS 咁啊。係啊。咁大家拜拜，拜拜。